每次出完 trip 落機後，無論幾多點，我最 enjoy 嘅就係趕去等一個人小炒，享受豆腐火腩飯，仲有呢度亂中有序嘅環境，同埋好了解我嘅老闆娘。嚟，要唔要試下我哋新出嘅懶肉蜜醃米線啊？咪玩啊，老闆娘！你明知我中意食咩㗎？照舊啊！哎呀，靚仔啊，我哋冇賣碟頭飯啊，轉咗做米線啊！米線仲好食啊！睇下咁多餸可以揀，實有嘢啱食啊！兩餸米線賣90蚊咁貴，咁我要一個豆腐火腩米線。啊，咁即係冷肉豆卜米線啊，包你一試傾心。誒，靚仔，落單。咁都得？喂，唔係啊，老闆娘，話時話，點解你突然間轉賣米線咧？你哋？唉，你諗下，以前我哋呢度幾檔啊，都係買小菜啊、碟頭飯啊咁，大家爭大家生意幾無謂。新開嗰檔啊，臨瞓食早餐咧，上個禮拜揾埋我同埋隔離嗰檔炒翻幾味，大家傾掂數啦，各自賣唔同嘅嘢食。而家我哋又唔使爭，你又可以試新嘢，咪仲好？老闆娘，喂，老闆娘，係靚仔，我係隔離新開嘅臨瞓食早餐啊，專做港式嘅 all day breakfast， 有粥有麵有點心，哈哈，成個冬菇亭咧得我呢一檔㗎咋。如果你要食碟頭飯同小炒，就揾我炒翻幾味喎。我哋嘅招牌菜就係慢煮豆腐、千層火腩飯，簡直係男人嘅終極浪漫。哇，就貴咗咁多嘅？唔貴㗎啦，慢煮喎，浪漫。啊，老闆娘，嗱，我同你咁熟，我先提提你。你哋咁樣夾埋，一人做一飯，互不競爭，即係瓜分市場，好有可能已經觸犯咗競爭條例㗎啦。嚇，邊有咁嚴重啊？咪就係咯，我哋生意仔嚟嘅啫嘛，講到犯法咁嚴重。咁你就錯啦！生意規模無論幾大幾細，只要商戶夾埋分餅仔，本質上就係損害競爭，令消費者選擇減少，甚至乎比貴啲，係一個嚴重嘅反競爭行為。嗱，就算消費者有其他選擇，你哋咁做都係犯法㗎。哦，如果我想轉下形象，專做高檔小炒咧？咁至於唔涉及競爭對手之間嘅協議討論同共識，咁啊真係冇夾埋啦。咁商戶當然就可以自行決定賣咩貨品同自己嘅目標顧客啦。嗱，係我自己要做 all day breakfast 㗎。唔信你哋問下我老婆。喂，係你叫我夾埋賣唔同嘅嘢，唔使爭啊嘛！想賣幾貴得幾貴，成個冬菇亭都知道㗎。我哋而家咪犯晒法咯！哎呀，今次俾你累死啦！哇！你哋而家賴晒我啊！又係你哋話想賺多啲嘅，我先幫手諗下計嘅啫喎。咁點算啊？我有冇機會翻轉頭啊？競爭條例咧係有寬待政策嘅，第一個舉報又符合晒所有寬待條件嘅合謀成員係可以豁免罰款，申請人同舉報人嘅資料咧亦都會保密㗎。哇！咁細碗嘅？哎呀，我醒起咧，我未食晚餐，好肚餓啊！哥仔啊，大家咁 friend，由我食先啦。嘿，攞走佢啦！你想毀滅證物？你有份做㗎。我係浪子回頭啊！點先可以獲得寬待啊？喂，你唔係諗住打去舉報我係嘛？打咩啊？打咩啊？嚇！而家係我打，我嚟啊！等我打。等咩你而家？攞嚟！攞出嚟啦！嚇，收埋呢度。懷疑有人瓜分市場，可以向競爭事務委員會舉報。